啲channel。我哋今日介紹好笑嘅嘢，呢個好多人都要嘅就係底褲，底褲。嗱，我介紹俾你啦，呢個咧係normal底褲，但係嗰邊冇個窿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咧呢邊有個窿，如果係呢度有個窿，又變咗呢個，但係呢個你知唔知咩名啊？叫漏漿底褲。嗱，知唔知啊？可以 fit 4個漿入去，跟住咧又可以又箍住隻頭，跟住可以行出街有個頸巾。如果有屙屎咧，就可以除得嚟，跟住嚟換啦。